歡迎收睇頂展投資秘笈啊！咁上個禮拜本身就話人民銀行係意外救翻起個金價，因為咧佢捍衞人民幣匯價呢個舉動，令到啲淡友要沽出美元去買入人民幣去平倉，咁啊令到美元指數跌一跌落嚟咧，金價提振咗上去。但係今個禮拜咧就完全冇用啦，因為土耳其里拉暴跌咧，就拖累成個新興市場所有貨幣全線下跌。我哋見到土耳其的危機其實很難解決的，因為它國內的民族主義情緒很高漲，街頭見到人就燒這個美元去泄憤，總統埃爾多安也是非常強硬，不肯釋放美籍穆斯布倫森，也強調要抵制這個美國的電子產品，很難想像他和特朗普可以握手言和。咁呢一樣嘢令到新興市場嗰個貨幣咧，其實仍然有一個貶值嘅危機。咁令到嗰個美元指數啊，企得非常之硬啊，去到96.7咁高啊。呢一樣嘢當然就係拖累金價又暴跌咗落嚟啦。咁形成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啊，由四月開始咧，每個月月中咧都會跌一次落嚟嘅。咁今次咧就8月13日啦。咁啊要留意翻九月中會唔會再跌啦。咁而家咧已經跌到落去一個非常之低嘅水平，跌穿1200。咁我哋要睇一個新嘅支持位，就係1183啦。咁原先個支持位1204.9已經成為頂部。咁兩者取其中間數就係1194啦。咁我哋目前見到咧，金價的確都喺1194上下徘徊嘅。咁如果跌到接近1183嘅話，可以小住博反彈，反彈到1194啦。咁如果升到接近1204.9，亦都可以小住博佢跌翻落去1194呢個中間位嘅。咁以上投資策略僅供參考，投資者一定要量力而為嘅。多謝大家。